關係嘅馬志豪。我係三個關係嘅曹士珍阿徐。咁咧今晚第一次見到呢班飛劇場嘅團員啦，我覺得咧我好驚訝一樣嘢喎，就係咧原來佢哋雖然睇落去個個都好細個啦，10幾歲啊20歲，咁但係當我問翻佢哋咧好多呢幾年香港發生嘅事，佢哋係好知㗎，同埋咧最近啲新聞咧原來佢哋都好了解㗎。咁咧，所以我就好期望咧，佢哋喺12月嗰個表演咧，就會有一啲好獨特嘅角度咧，用佢哋嘅眼睛咧去睇下呢個城市，呢個香港係點嘅。輕鬆啲，我哋用幽默嘅角度，即係大家知道點解幽默係因為我哋大家都知道開心快樂係我哋都會想要。對於我哋頭先播嗰啲片段咧，佢哋個反應好大啊，同埋我覺得佢哋躍躍欲試已經好期待咧，自己喺台度為大家帶嚟啲歡樂啊！咁所以我都好期望我哋12月咧會好搞笑咁樣咧，做一個好精彩嘅表演俾你哋。大家睇下，熊貓朋友都好似好想睇啊！你哋話係咪啊？好啦，我哋今日嘅報道喺呢度先啦，交翻俾另一邊啦。